咁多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嚟輪子貓遊世界呢個 channel。今集咧會同大家去到上海一個非常之出名嘅地方，就叫豫園。咁豫園呢個地方呢，係一個非常之古色古香嘅地方嚟嘅。咁佢保留咗好多傳統嘅建築。咁豫園呢個地方呢，由明朝開始已經有噶啦。咁佢保留咗好多明代嘅建築嘅。上海市政府咧就將呢個地方翻新咗，咁引入咗一啲傳統手藝嘅一啲鋪頭嚟到呢個地方嗰度去擺檔啦。咁成為咗一個全新嘅旅遊特區。咁喺呢一度咧，可以感受到上海以前嗰一種嘅繁華啦，亦都可以喺呢一度咧食到好多傳統嘅小食啦，同埋一啲嘅特色網紅店嘅。陣間落嚟，我哋都會介紹俾大家睇。咁豫園呢個地方呢，個豫字呢，同愉快個愉係相通嘅，咁意味住咧大家嚟到呢一度呢，可以快快樂樂悠悠閒閒嘅感覺。咁呢一度呢，集合晒好多上海傳統手工藝噶啦，咁包括咗係銀器嘅製作啦，或者一啲旗袍製作，甚至乎呢一啲傳統嘅剪紙呢，都可以喺呢一度揾到嘅。咁呢一度嘅商品呢，都係琳琅滿目噶，咁好似呢個刺繡咁樣啦。本身咧就係一個上海非常之出名嘅特色嚟嘅，咁佢用咗全新嘅物料啦，將一啲上海嘅特色景點咧繡咗上去一啲嘅布袋度上面，咁俾大家咧係有一種過往傳統手藝啦同埋現代嘅結合嘅感覺嘅。咁嚟得上海玩咧，就梗係要試下呢一度嘅傳統工藝啦。咁今次咧就嚟咗呢一間嘅剪紙工房。咁揾佢哋嘅師傅咧，幫我哋去做翻一個剪紙嘅示範嘅。可以見到啦，師傅喺剪紙嘅時候咧，係完全冇起草啊，直接就跟住我哋個樣咧去剪噶啦。咁上海嘅剪紙藝術咧已經好多年噶啦，咁係上海嘅非物質文化遺產嚟嘅。咁而上海嘅剪紙咧，比起南方嘅剪紙咧，就更加多咗一份嘅細緻喺裏邊嘅。咁佢哋咧就講求個雕琢啦，同埋佢對於細節嘅注重嘅。咁對於人嘅雕刻方面咧，佢哋對於五官嘅注重啊，或者一啲細節咧，會雕得比較好嘅。咁話咁快咧，大概15分鐘左右咧，師傅已經幫我哋雕咗出嚟噶啦。咁我哋都非常之滿意啦。咁仲有師傅自己嘅親手提筆字嘅。行到去豫園嘅主街呢，呢一度係最有書香風味嘅地方嚟嘅。咁成條街呢都非常之典雅，裏邊呢賣嘅嘢呢好多都係一啲墨寶啊、金器啊，或者啲雕刻等等嘅。咁體現到呢上海嗰一種文旅嘅感覺。咁而家喺上海呢已經成為咗外國人熱門嘅景點噶啦。咁大家會見到啦，上海有好多嘅外國面孔喺度嘅。咁聚集咗好多嚟自唔同國家嘅旅客啦。慕名而嚟睇上海特色建築嘅。去到下晝嘅時候咧，就推介大家食呢一間豫園出名嘅網紅餐廳，叫做3號倉庫。咁呢一間餐廳咧，行到入嚟已經見到好有科技感噶啦。咁咧，成間餐廳都係用銀白色調嘅裝修風格嘅。咁利用咗好多鏡面天花板嘅設計啦，俾人有一種向上延伸嘅感覺嘅。咁咧，大家喺呢度食嘢咧，會有一種去到未來科幻世界咁嘅感覺。咁佢嘅獨立包廂設計咧，令人會有一種好似喺太空艙裏面嘅感覺嘅。咁呢一度咧，成個科幻感十足，好值得大家嚟打卡嘅。咁呢一間3號倉庫咧，啲人可能會覺得佢係一間網紅餐廳咧，而覺得佢哋嘅食物可能麻麻地嘅。咁如果你係咁諗就錯啦。咁以呢個脆皮乳鴿為例啊，咁佢咧係用咗煙燻嘅方法去整嘅，咁佢嘅脆皮咧係保留得非常之好啦，係個口感咧係非常之爽脆，而肉汁喺裏邊咧亦都係保留咗喺度嘅，咁食落去咧會有一陣淡淡嘅木香，咁亦都係非常之好食嘅一隻乳鴿嚟嘅。而至於服務方面咧，佢哋嘅服務亦都係一流嘅，咁佢會有專門嘅侍應幫我哋去整片皮鴨啦。大家見到咧，隻片皮鴨喺開嘅時候咧，熱氣仲係蒸緊出嚟嘅，即係話咧，佢哋係全部新鮮製作，而且佢哋個皮咧係燒得非常之好嘅，唔會因為佢哋係網紅餐廳咧而忽略咗佢哋嘅廚藝同埋刀工嘅。咁食落去咧，我覺得啊，佢哋嘅片皮鴨咧係追得上香港或者喺深圳食到嘅一流片皮鴨餐廳嘅。
而且個定價咧仲非常之抵嘅，119蚊咧就有半隻片皮鴨噶啦，係物超所值嘅。嗰個片皮鴨咧，佢哋完全唔會嘥嘅。嗰個鴨架同埋啲鴨肉咧，佢哋會用嚟整成一個湯飯，咁大家咧就唔需要擔心浪費啦。之後咧就係呢一道油浸筍殼魚嘅。油浸筍殼魚咧，平時係俾人詬病咧比較難去烹調嘅，因為咧嗰個魚嘅質地咧係比較軟，咁好容易咧就會煮爛晒噶啦。咁呢一間嘅三號倉庫啦，佢哋嘅油浸筍殼魚咧係做得非常之好嘅，亦都唔會話煮到爛晒嘅情況出現。咁呢一間餐廳咧，佢哋嘅食物擺設係非常之有特色啦，就好似呢一個模仿佛像頭嘅聖子咁樣，咁只需要89蚊咧就可以食到一啲好新鮮嘅聖子噶啦。咁呢啲聖子咧，如果你話喺香港食咧，其實如果話100零200蚊都走唔甩噶啦，咁仲要咁大盤喎，每一隻都綁好咗去蒸俾大家食啦，非常之新鮮，我係超級推介嘅。今次咧，我哋就嚟到御園嘅本院去行嘅。咁御園咧有分2個區域啦，一個咧係我哋頭先講嘅商店區域，另一個咧就係正式嘅御園重點文化區啦。咁呢個御園咧已經係由明朝到而家啦，由當時嗰個布政使潘允瑞去起出嚟嘅，起俾佢老豆嘅。咁呢個御園咧係俾佢爹哋去做一個安享晚年嘅地方啦。咁咧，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具文化氣息嘅地方嚟嘅。咁佢裏邊咧包含咗劇院啦、民房啦，咁佢有好多唔同嘅假山啦，亦都咧有好多好特色嘅家具嘅。御園呢個地方咧，唔可以淨係話佢係一個園林嘅，佢亦都係博物館嚟嘅。咁佢見證咗上海由一個江南嘅縣城啦，去到一個國際大都會嘅變遷。咁嚟呢度旅遊嘅大家咧，可以透過御園呢個地方咧，感受一下呢個城市嘅深厚文化底蘊，同埋佢嘅東方雅韻，算係一種上海人嘅精神家園啦。咁所以呢，我都推介大家可以有時間嘅話嚟呢度行下嘅。咁原來呢，裏邊好多嘅家具呢已經係明朝保留到而家嘅。咁會見到呢，佢哋嘅書台啊、墨寶啊，個用料方面非常講究，由頭先一啲樹藤樹根呢，去到一啲紅木家具咧，咁都承載住佢哋文化同埋歲月嘅痕跡。佢哋咧嘅大門咧上面已經鏽跡斑斑嘅啦，由明代去到清代之後，而家經歷咗2次世界大戰，咁好多都係屹立不倒。咁呢度咧就係佢哋以前屋企嘅私人劇院啦。咁佢哋會請啲戲曲班咧喺呢一個台上面表演啦。咁可以見到咧，其實以前嘅人已經好識得享受噶啦，非常奢華嘅感覺。可以喺呢一度咧睇到以前嘅人究竟係點樣生活啦，佢哋娛樂究竟係點啦，其實都係一個非常有趣嘅體驗。希望大家咧可以將御園擺喺大家嘅行程裏邊啦。我相信咧呢個地方一定唔會令到大家失望嘅。去到上海咧，我諗有啲特色嘅街道咧，係每個人都要行下嘅。今次咧就想輕鬆啲同大家一齊行下上海嘅武康路。如果有睇第一集嘅話咧，上海嘅外灘咧就好似呢個地方嘅客廳咁樣，而武康路咧就係上海嘅書房啦。呢個地方有格調、有故事、有生活氣息，成條路咧唔算係好長，但係咧大家行嘅每一步咧都好似行緊時光隧道咁。由舊時嘅法租界咧，去到而家咧潮人打卡地都有。呢一條街嘅兩邊咧，全部種住法國傳入嚟嘅梧桐樹。
咁呢，夏天嘅時候呢，就綠葉成蔭咁樣，係非常之舒服噶。咁呢度有好多唔同嘅老洋房啦，同埋一啲花園住宅嘅。每一棟呢，佢哋門口都有一塊牌仔去介紹佢哋呢一間房嘅。咁亦都會寫住啦，呢個地方有幾耐歷史，有好多嘅藝術家啦，同埋本地嘅小攤檔呢，都會喺呢一度擺檔嘅。咁好多名人呢，都曾經喺度住過嘅，包括係巴金啊、宋慶齡咁，佢哋嘅故居呢，都定喺武康路呢個地方嘅。行過呢一度嘅建築呢，你會有一種好似去咗歐洲咁嘅感覺。尤其是呢，佢哋有一個好出名嘅羅馬歐陽台啦，咁佢本身呢，都好有戲劇感嘅。咁呢一度呢，亦都係文青嘅最愛嚟嘅。呢一度有好多唔同嘅書店啊、cafe， 咁好多人呢，都會花一個下午呢嚟呢一度嘅陽台度飲下咖啡啊，感受下呢度嘅文化藝術特色嘅。咁至於呢，行到街尾呢，呢一度喺5個路口中間呢，就有一棟好出名嘅叫做武康大廈嘅。咁呢一棟大廈呢，已經有97年歷史噶啦，係匈牙利式建築嚟嘅。咁大家見到啦，佢嘅建築係非常有特色，好多人嚟到呢度呢，都會特登去打卡嘅。咁講起上海呢，就一定係食大閘蟹噶啦。咁好多人呢，嚟到上海呢，都係為咗品嚐佢哋嘅蟹宴嘅。咁如果大家係傳統上海人呢，就一定對於成龍巷非常之熟悉噶啦。咁呢一間餐廳呢，唔止係一間普通餐廳咁簡單嘅，佢直情係一個蟹嘅主題樂園嚟嘅。由平民嘅小食啦，去到殿堂級嘅蟹宴呢，呢一間都有啊。仲要係米芝蓮嘅1星級餐廳嚟嘅。今次呢，就同大家試下呢間成龍巷究竟有啲咩咁出名、咁好食呢？咁一嚟佢哋嘅前菜已經非常有特色噶啦，係上海最出名嘅醉雞啦。咁佢哋切得好精緻，咁仲有咧佢哋嘅螺頭啦、東風螺啦，同埋咧佢哋嘅炒螺片。咁齋係海鮮咧，已經有3種唔同嘅煮法噶啦。另外咧，佢哋有出名嘅小黃魚啦，仲有佢哋非常之好食嘅東坡肉，全部咧都係好精緻嘅。咁佢哋嘅水晶牛肉咧非常晶瑩剔透嘅，中間夾雜咗蟹粉，令到咧成個菜式咧比較豐滿，唔會話咧個口感好單薄嘅。而唔中意拆蟹嘅朋友就有福啦，佢哋嘅水晶蟹凍咧包含咗成隻蟹嘅精華喺入邊，好容易咧一啖就可以食到晒成隻蟹噶啦。當然仲有佢哋嘅蟹黃炒飯啦，每一粒咧粒粒分明，全部咧都係用新鮮蟹黃炒出嚟嘅。就算連佢哋嘅蟹黃粉絲咧都非常之新鮮，每一啖咧都有蟹黃嘅鮮味。至於最普通嘅平民小食蟹粉小籠包咧，城隍府呢度咧就可以食到最正宗嘅口味啦。點解城隍府佢哋嘅蟹可以咁新鮮嘅呢？就係因為佢哋有自己嘅養殖基地嘅，由養殖到品質監控咧，所有嘢都係一條龍服務。咁所以咧，端上台咧嘅蟹係可以俾到最高嘅品質，所有嘢都係新鮮嘅，所以佢哋攞到米芝蓮1星咧，絕對係實至名歸嘅。咁今餐咧大概每一位嘅價格係500蚊左右啦。如果你係超級蟹迷咧，又唔介意使多少少錢去追求一個極致啲嘅體驗咧，成龍巷蟹王府咧絕對會係你上海之旅嘅一個高潮所在嚟嘅。咁如果大家希望可以享受到呢種專人服侍你食蟹嘅感受呢，咁希望你哋可以快啲 mark 低佢，下次嚟上海一定要試下。接下落嚟呢，就同大家睇下上海著名嘅地標啦，就係上海嘅新天地啦。呢個地方呢，係位於淮海中路一帶嘅，由香港瑞安集團投資開發。佢嘅前身呢，係上海傳統嘅石庫門社區，即係呢一啲好多灰牆磚啊、黑門框嗰啲老式嘅住宅。咁佢哋啲城市設計師真係好犀利嘅。咁喺重建嘅過程呢，仲保留咗好多傳統嘅建築。而家呢啲紅磚牆裏邊呢，已經係好多名店進駐咗噶啦，包括係 Hermes 啊、Dior 啊等等嘅。而呢個中環廣場呢，亦都係以前一啲舊式嘅倉庫改建而成嘅。佢哋呢，將一啲好空曠嘅舊式倉庫啦，重建咗佢，變成一啲新式嘅商場。咁融合一啲藝術元素啊，同埋一啲透光嘅設計呢，變
變成一個非常之靚嘅一個新式商場。咁而家咧都成為咗上海嘅地標噶啦。行完外面啲商場之後呢，我哋就會正式去到新天地嘅步行街噶啦。呢一個地方呢，係上海傳統嘅石庫門建築嚟嘅。呢一度呢，會見到好多唔同嘅小陽台啦，或者一啲用石搭建嘅小屋。以前呢一度係上海嘅居住區嚟嘅，咁而家重新改建咗啦。喺呢一度有好多唔同嘅西餐廳、cafe 或者酒吧嘅。可能係本地人或者旅客呢，都好中意嚟呢個地方去約會啊，或者聚會嘅。兩邊呢，種咗好多唔同樹啦，就好似武康路嗰邊一樣咁，俾到人一個休閒嘅感覺。咁呢，好多人呢會喺呢一度去嘆一個咖啡，甚至乎呢，連半島酒店呢都喺呢度開咗一間 cafe 嘅。呢條街係充滿住藝術特色啦，有好多唔同嘅藝術店或者一啲特色創意店呢都會喺呢一度擺檔嘅，吸引咗好多年輕嘅創業家呢喺呢一度去展示佢哋嘅產品啦，或者啲藝術品嘅。而除咗一啲文創之外呢，呢一度亦都係一個潮流特區嚟嘅，包括係 Stussy 啊、Gentle Monster 或者係 Well Done 呢啲鋪頭呢，都係喺上海新天地呢個地方去開佢哋嘅旗艦店。咁吸引咗好多年輕人嚟睇之餘呢，亦都成為咗上海嘅地標嘅。咁例如呢條街呢，保留咗好多古時嘅建築啦。咁大家喺呢條街行嘅時候呢，就可以感受到佢嗰個歷史文化底蘊。而且呢，呢條街有好多個打卡點呢，好適合大家去旅行嘅時候去紀念一下嘅。咁嚟到上海啦，當然要介紹下大家食一下呢度嘅西餐啦。今次咧就同大家去到新天地呢間叫做 Paulus 嘅法國菜餐廳食飯嘅。呢間餐廳咧同樣地咧都係米芝蓮入選餐廳嚟嘅。呢間餐廳咧係由名廚 Paul Pirates 去主理嘅。如果你有聽過上海超出名嘅 Ultra Violet 咧，同埋 Mr. and Miss Bun 咧，就係呢位大師傑作啦。咁 Paulus 雖然喺佢名旗下咧係一間比較親民嘅餐廳，咁但係水準一啲都唔失禮嘅。嚟呢度咧最推薦大家喺 brunch 嘅時候過嚟食，佢哋嘅法國多士同埋法國麵包咧，全部都係即日新鮮整嘅，尤其是佢哋呢一個 croque monsieur，配合埋佢哋新鮮嘅火腿咧，個口感係非常之好，外脆內軟，而且佢哋嘅芝士啊、蔬菜咧非常之新鮮。唔會話有一種好 dry 嘅感覺，咁而且咧你可以見到啦，佢哋嘅 Benedict egg 咧個層次咧係非常之分明嘅。除咗有吞拿魚之外啦，亦都會配埋特色嘅法國鵝肝醬。所有嘅菜式咧非常之親民，但係又唔會因為簡單嘅搭配咧而冇咗法國菜嘅嗰種層次。係每一道菜咧都有一個心思設計喺上邊嘅。咁所以咧，都建議大家如果嚟到新天地嘅話咧，可以嚟呢一間 Paulus 去品嚐一下呢一道上海嘅法國菜。咁比起體驗上海本幫菜咧，有陣時嚟到上海試一試呢度嘅西餐，試一試佢多國文化糅合嘅特色咧，其實都係一種唔錯嘅體驗。不過真係要提一提大家，如果咧大家想嚟呢間餐廳食飯咧，最好就早一個禮拜嘅時間，盡早 book 定個位，因為呢間餐廳咧真係非常之熱門嘅，好多人咧都會嚟呢度打卡。行完新天地之後咧，就帶大家嚟到上海嘅吳江路啦。呢一個地方咧就最適合一啲中意購物嘅觀眾啦。一行入嚟咧，見到呢個有巨大鸚鵡螺嘅商場咧，就係上海嘅太古匯啦。咁佢係可以喺吳江路嘅正對面嘅，係一個咧集合咗休閒娛樂嘅高級商場嚟嘅。
裏邊咧吸引咗好多外資喺度進駐啦。咁包括係 Rolex 啊、LV 啊或者 Dior 咧，都係開喺呢一度嘅。咁佢哋有好多新款貨咧，都會喺呢度直接配發嘅。咁亦都唔需要排隊啦，好容易咧就可以俾大家買到噶啦。如果中意追一啲潮物嘅大家咧，建議就嚟到呢一個太古匯商場去行一行，感受一下上海嘅嗰種氣派。咁由2010年開業至今咧，呢一度又已經開咗好多次唔同嘅展銷廳噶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哋亦都有幸見到 Dior 嘅紙房子展銷啦。而壓軸登場咧，就係呢一個太古匯商場咧嘅路易號啦。咁呢一隻路易號嘅巨輪咧，就停泊咗喺太古匯商場出邊嘅啫。咁上面印晒咧 LV 嘅 monogram 印花嘅。呢一隻船咧已經成為咗吳江路呢度嘅地標噶啦。好多人咧都會特登嚟呢度打卡，亦都會入去咧排隊睇呢一個展銷廳。如果要睇嘅話咧，就要早1個星期預訂啦，同埋希望大家咧可以盡快嚟到啦，因為2027年咧呢架船就會拆除噶啦。另一個必去嘅上海地標咧就係上海嘅Starbucks Reserve Rosary 呢個工房啦。咁呢個係上海咧，或者可以話啦，中國最頂級最中意嘅星巴克嚟嘅。咁好多人咧都會特登過嚟呢度打卡噶啦。咁佢成個大細咧係有3萬平方尺咁大嘅。大家咧係可以喺呢一間 Starbucks 裏面咧見到成個咖啡生產過程嘅，包括係啲豆點樣由生豆炒成熟豆啦，跟住透過呢啲鋼嘅管道咧輸送去唔同嘅吧台嗰度咧，就俾大家即時可以享用嘅。咁除咗普通嘅咖啡之外啦，咁呢度咧都仲會有唔同嘅手沖咖啡啦，同埋可以品嚐到唔同地方唔同風味嘅豆嘅。甚至乎咧，佢哋亦都設有酒吧啦，可以俾大家試下唔同嘅調酒或者一啲咖啡酒，都可以喺呢一度嘗試到嘅。而且咧，呢一度嘅食物款式亦都非常之豐富啦，配合翻唔同人嘅口味需要咧，可以做翻一個 tasting 嘅。至於上海吳江路呢條主街咧，係上海其中一條好繁華嘅主街啦，咁就好似深圳嘅東門咁樣嘅。呢一條街咧非常之乾淨，而且咧大家可以喺呢一度咧買到啲比較實惠啲嘅產品嘅。咁比起頭先太古匯啦，好多人咧會中意行呢一條嘅步行街，咁佢裏邊咧有好多特色產品啊，打卡網紅店咁樣嘅。上海嘅 Urban Revival 咧絕對係時尚迷必去嘅熱點嚟嘅。咁呢個源自廣州嘅本土品牌咧，喺2006年創立以嚟咧，已經發展咗做中國快時尚嘅領導者噶啦。喺上海呢一啲黃金地段咧都插咗旗嘅，而喺吳江路呢一間咧超過10000尺嘅 Urban Revival 旗艦店咧，就可以揾到晒全部呢一季最出名嘅一啲設計啦。咁全部咧都係由中國嘅設計師本土化去設計嘅。size 合乎翻中國人嘅身形啦，而且咧個價錢亦都非常之親民添。沿住吳江路行咧，有一個絕對唔可以錯嘅景點就係上海嘅張園啦。呢度啦，同樣地都係融合咗傳統石庫門建築同埋現代時尚嘅。喺呢一度咧，你可以感受到新舊交融嘅獨特魅力。行入張園咧，呢度係優雅嘅紅磚建築啦，精緻嘅雕花門窗。LV 咧甚至乎買咗其中一個園咧嚟作為我哋一個展銷區。咁呢一度咧，度度都係打卡靚位嚟嘅。每一季咧都會有唔同嘅特色啦。呢一季咧就係瘋狂動物園啦，即係 Zootopia。咁之前咧我曾經嚟過張園嘅，呢一度咧就擺咗一個車展，集合晒唔同最出名嘅名車，包括係啲 B22啊、KTM 嘅車啊，佢哋全部咧都會擺喺呢一度嘅。咁張園而家呢個地方咧已經華麗變身嘅啦，成為一個購物、餐飲同埋文化一新嘅潮流地標。如果你想知道最近興啲咩咧，其實去到張園咧，大家就可以知道噶啦。咁大家嚟張園咧，大概都要預翻1到2個鐘頭時間啦，行一行唔同嘅園區，同埋喺呢度嘅展品咧影下相嘅。咁呢度亦都可以享受下佢哋嘅唔同 cafe 啊，或者啲小店啦。咁我相信咧，大家都會有一個唔錯嘅體驗。咁嚟到呢度呢，我哋呢次嘅上海之旅就圓滿結束噶啦。感謝大家嘅支持啦，歡迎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，俾我哋有動力可以拍更加多嘅片俾大家睇。多謝大家。